今日係10月18號啊！我哋身後邊呢個咧藍色嘅位咧，係咪好似水立方啊？佢係珠海新開嘅一個滑雪場啊，叫做珠海萬雪匯。咁我頭先入去睇咗下嘅，今日禮拜六，其實從2點鐘開始咧，就越嚟越多人咧入到去玩嘅。我了解咗下個價錢啊嚇，如果係淡季嘅話咧，滑雪啊係租佢嘅裝備嘅話，就係248蚊3個鐘嘅。咁如果係不限時嘅話咧，就係318蚊嘅。若果係自帶裝備就不限時嘅，咁啊都係268蚊嘅啫。淡季。如果係平日嘅話咧，就係滑雪318，不限時398。如果係旺季，即係講緊節假日同埋寒暑假嘅禮拜六日咧，就叫旺季。咁咧價錢咧就係358一個人，同埋468一個人。平季就係指平時嘅禮拜六日 ，OK。淡季就係指正常嘅工作天，即係我哋除咗寒暑假同埋節假日之外嘅工作天，禮拜1至5嘅工作天，咁就係淡季啦。咁啊，我將具體嘅價錢咧就擺上喺呢度啦。各位有興趣嘅朋友，歡迎嚟珠海滑雪啦！呢度去港珠港街口都係講緊15分鐘咁大把啫喎。嗱，講完呢度啦，我哋身後邊嘅呢個樓盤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噶啦，叫做正方南灣首府啊，係我哋珠海嘅一個市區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嘅有會所級 house 嘅樓盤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嘅呢個鄰里中心咧，就準備咧做開業噶啦。到時呢度咧有商業啦，呢個幼稚園啦，準備咧都係交付俾政府使用噶啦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咧準備加推第7棟。第7棟嘅面積段咧，同我哋1棟、14棟同15棟嘅戶型係一樣嘅，76平方嘅3房1個廁所，85平方嘅3房2個廁所，同埋99平方嘅4房南北通2個廁所嘅。咁另外就係而家熱銷緊嘅，就係我哋第9座最頭排嘅單位，125嘅新規住宅同埋141嘅新規住宅。咁咧，我哋去睇一睇佢裏邊嘅最吸引人嘅嶺南新中式嘅 clubhouse 同埋示範單位。嚟，我哋鏡頭可以埋嚟少少，我哋睇呢個 mon 會唔會反光啊 ？OK， 有少少，等我揸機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樓盤所在嘅位置嘅。呢個位置嚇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啊，港珠澳大橋嘅人工島，珠海人工島。我哋嘅樓盤其實就喺呢度啊，喺呢度過去嘅話咧，大概係15分鐘左右啊，沿住我哋呢條線一直落去，去到南灣大道華發商島呢個位置就左轉咧，就可以直接咁樣上去我哋嘅返香港嘅嗰個高速路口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呢個樓盤係好近嘅嚇，呢度離華發商島啦，同北西大院咧都非常之近嘅。而且我哋呢個樓盤有個好獨特嘅優勢嘅，佢就係喺我哋呢一個南屏水庫嘅隔離嘅，挨住山邊啊。咁咧，我哋嘅頭排單位咧係可以高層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水庫嘅啊，係即係湖景嘅。咁我哋頭先喺隔離咧呢度啦，我哋珠海嘅滑雪場咧就呢度嚇。咁喺未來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嘅呢一個見到呢一堆嘅一個互通嘅立交橋未啊？而家咧喺動工緊，喺度整緊嘅。咁未來我哋喺香港落咗橋嘅話，嚟呢度嘅話咧，會有一條咁樣嘅一個最近嘅一個 U-turn 嘅位置咧，就可以翻到嚟我哋呢個樓盤啊。即係講緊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嚟嘅啊！市中心而家賣緊嘅樓咧啊，即係呢啲十字門啊，呢條位置都可以，即係差唔多都3萬零蚊噶啦嚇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，講緊2萬零蚊起步咧就可以買到佢啦。咁我哋而家係睇翻佢嘅示範單位。嗱，我哋將個鏡頭咧俾翻呢邊先。呢個係我哋嘅一個下層式嘅地下會所啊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茶室啦、會客室啦，唔緊要嚟。然之後咧，呢間房咧就係我哋嘅 gym 房啦，業主咧都係可以使用嘅。好啦，咁繼續啦。我哋正前方嘅呢一個位置啊，呢個位置就係室內嘅恆溫泳池，佢就唔係標準池嚟嘅，會比標準池細少少。呢度咧有個書法室啦，呢個位置我哋就受得寶經常係用嚟做呢一個書法比賽啊，一啲活動嘅。OK， 好，我哋事不宜遲。跟住，因為而家游泳池裏邊啊，就有好多人喺度游緊水嘅，我哋就唔好影佢哋啦啊。
OK， 咁啊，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另外嘅一個娛樂室咧，就係我哋打呢個士碌架嘅。OK， 好，咁啊好少有嘅，其實而家珠海又好，中山又好，佢擁有呢一啲咁樣嘅 clubhouse 嘅樓盤真係為數不多嘅，成個珠海5個手指數得晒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去睇睇示範單位。好啦，嚟到屋苑裏邊啦，我哋睇翻佢之前交咗樓嗰幾棟。最盡頭最右手邊呢個棟樓咧就係第一棟，前面咧就係14棟。呢兩棟咧現時已經交咗樓噶啦，仲有少量嘅76平方嘅單位，佢依家一口價咧就190幾萬嘅，無論高低190幾萬任揀。再前面嗰棟第15棟咧就係最頭排嘅，亦都有部分嘅景觀房76平方嘅，都係仲可以揀嘅，都係講緊200出頭嘅價錢有景嘅。咁咧，因為佢呢度貨量剩低嘅唔多啊，所以咧佢依家加推咗第7座。咁第7座你需要細面積單位嘅朋友咧，我哋可以去一個示範單位咧，去參觀下佢嘅一個格式。呢度賣得最好嘅單位咧，係99平方嘅南北通4房，所以咧我哋就直接嚟睇翻佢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嗱，入門口一個換鞋嘅地方啦，有窗嘅。呢度咧係個出入嘅話，可以有個客廁可以使用啦嚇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個LDKG 設計嘅一個帶中島台嘅廚房咧，亦都係呢個單位嘅亮點嚟嘅。示範單位咧，原先將佢嘅4間房咧就剝咗其中一間房。呢間本身係房嚟嘅。咁啊，我之前成交嘅業主嘅話咧，多數都會剝咗呢間房嘅，將佢做成99平方嘅大3房。咁其實咁樣係最舒服嘅，係咪啊？2個露台。呢邊咧，呢個露台咧，到時候可以封咗佢，亦都可以唔封啊，因為呢度可以攞嚟擺雜物啊、晾衫嘅。咁啊，正前方呢個景觀露台嘅話咧，就建議咧就好似咁樣示範單位咁樣去封咗佢，咁你內部嘅空間咧就更加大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可以睇翻嘅佢呢度嘅呢條柱其實係好窄嘅啫。咁我哋打咗之後喺度做個背景牆嘅嗰個格式嘅話咧，就唔係好奇怪嚇。因為有啲樓盤咧，嗰條柱係咁闊嘅，所以做起身係比較奇怪。好啦，呢邊咧仲有3間房嘅，我哋簡單立一立就 OK 噶啦，係咪啊？嚟，咁啊，主人房咧帶套廁嘅，呢度係一個轉角嘅採角嘅窗，同而家嘅新規住宅係一樣嘅。咁呢度咧，到時候可以用嚟做翻我哋嘅衣櫃啦。咁啊，99平方可以做到4房南北通2個廁所，可以改大3房嘅單位，其實真係好少有㗎，成個市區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翻另外2個性價比比較高嘅3房同埋小3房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另外一個3房2個廁所單位，85平方嘅呢個單位，同樣咧都係比較熱銷嘅。賣完99，基本上都係買呢個啦，因為一個廁所嘅即係比較適合一啲度假嘅群體嘅啫，多數都係買2個廁所，因為佢嘅總價唔會高好多，都係多20零30萬咁上下。OK， 好，咁同樣嘅半開放式帶倒台嘅大 U 型廚房啊，新規住宅嘅一個最大嘅亮點。呢個單位咧得1個露台嘅啫，就係呢一個，因為佢係向東南或者係西南望山景嘅。咁你可以選擇封，亦都可以選擇唔封嘅。因為如果係靠住珠海大道嗰邊嘅話咧，咁你一定要封啊！而家呢個係完全唔需要封嘅。簡單正常嘅品字型佈局，3間房2個廁所咧，我哋就鏡頭就快速嗰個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主人房係帶套廁嘅。佢呢個主人房其實係老實講偏細㗎，而且咧發展商比較鬼鼠少少，佢放咗張極短嘅床啊，咁實際張床應該係嚟到呢度，而且理應係應該放6尺床，應該係嚟到咁闊嘅。咁啊，衣櫃就淨係可以做喺呢度啦，冇辦法。若果你想間屋大少少嘅，衣櫃可以做喺呢個位嚟，我哋可以睇睇，我哋衣櫃可以做喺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咧將呢張床咧就靠邊。放張6尺床，或者係做榻榻米做埋上去，就將呢間房利用起身。
不過若果喺香港過嚟買樓嘅話咧，唔好令到自己太壓抑。香港嘅屋本身就窄窄地、細細地㗎啦，嚟到呢度仲搞到咁窄窄地，係咪好唔 make sense 啊？係咪 ？OK， 咁啊，最後睇翻我哋嘅最細嘅單位啦，76平方。呢隻單位咧仲有現貨嘅，係唔需要等嘅。OK， 咁啊，同樣嘅同隔離85嘅一樣係帶中島台嘅廚房啊！呢啲咁嘅半開放式嘅廚房，直通式嘅廳，同隔離嗰個有少少似嘅。只不過係冇套房咁解啫。每間房嘅空間咧都 OK 嘅。你睇呢間設計咗啲榻榻米、連衣櫃嘅、連書台嘅，咁樣睇起身咧就並唔壓抑嘅。呢間房成間房攞嚟做衣帽間會比較合適嚇。細單位唔好令自己太過局促。然之後主人房咧同樣係帶呢啲 L 字飄窗啊。呢度係飄窗位嚟嘅，飄台位嚟嘅。全贈送面積，咁我可以將衣櫃做晒喺度，犧牲緊呢個窗佢，或者係呢間房嘅採光全部保留住，用頭先隔離間細間房咧，用嚟做衣帽間，咁就適合2到3個人居住啦。好嘛，細單位性價比最高嘅呢個單位啦，啊200萬都唔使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嘅現樓。咁我哋去睇下啲大面積嘅新規住宅啊，第九座。呢度係我哋呢個樓盤嘅別墅區，其實佢係啲上下疊拍埋嘅別墅嚟嘅。咁就呢個後邊嘅門係上邊嘅單位嘅花園，佢贈送面積好多嘅。我哋遲啲咧會過嚟影俾大家睇嘅。我哋呢個樓盤有個最大嘅一個亮點啊，除咗 Clubhouse 之外，最大一個亮點咧就係我哋嘅山體公園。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花園嘅設計咧，其實係啲嶺南風格嘅，佢係參考我哋嶺南4大園之一嘅清暉園去打造嘅。咁啊，我睇翻我哋嘅山體公園啊，係業主先至可以使用嘅。咁啊，若果中意行山啊、晨運嘅朋友仔咧，就真係不二嘅選擇嚟嘅。而且呢度離關口又近，又係市中心。我哋頭排啲別墅咧，就得翻一間喺度賣緊嘅啫，基本上都賣晒，因為佢頭排嘅花園你睇起身都比較大嘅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呢啲別墅最平嘅上疊單位咧，大概就係600零萬啦，600零萬。下疊單位會貴啲，因為佢大花園。佢上下疊佢都有地下室嘅喎，佢有2層嘅地下室，非常 OK 嘅。嚟正前方呢一棟就係我哋嘅第4代新規住宅啦。咁嗰度就係一啲大單位啦，125平方嘅，同埋141平方嘅，特別係125平方嗰隻傳突出嚟嗰個單位咧，佢嘅景色咧係最好嘅。我哋依家去現場睇睇。嗱，而家就喺我哋嘅第9座嘅示範單位啊，我哋而家喺3樓，佢係一個風車型嘅佈局嘅。咁同以往嘅單位最大嘅區別咧，就係佢幾乎唔係每一戶，係幾乎每一戶咧都有啲咁樣嘅獨立嘅過道。呢個示範單位好特別嘅喎，嗱，我哋依家嘅正門口喺呢度係咪？但係實際咧，我哋交樓咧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嘅，但係咧面積係從呢度開始計嘅，即係我哋而家企緊呢個位置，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就係全贈送面積嚟嘅，攞嚟擺下啲做鞋櫃啊、擺單車啊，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入到嚟先係正式屋裏邊，但係到時候交樓咧，門就喺頭先嗰度嘅。到時候呢度交樓會有一間房。會有間房喺呢度，咁正常都會打咗佢，因為咧呢間房到時交樓係5間房嘅，咁啊打咗呢間4間房都好夠用噶啦。入門口嘅一個房間啦，做長輩房啦、客房啦、遊戲機室都冇問題啊嚇。咁佢嘅典型嘅 LDKG 嘅佈局啦，U 型嘅廚房咧，預留咗一個隱藏式嘅雪櫃位啦，廚房嘅3件套啦都係做好晒嘅，雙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向南係望到我哋山景嘅，景觀面積好靚嘅。我哋去前面睇一睇。我哋而家3樓咧就見到啲綠色嘅植物啦。咁啊，超過10樓以上咧就望到更加遠嘅。呢個廳唔係好大啊，呢個7字廳。記得喎，呢間房交樓嘅時候係有嘅，但係佢就示範單位係剝咗嘅。好，咁啊呢裏邊咧。每間房都好大，因為佢係屬於新規嘅住宅，可以做到100%以上嘅使用率。
所以你買141平方嘅，就好似其他樓盤舊規住宅嘅160幾平方咁大，係咪？喺香港過嚟買樓就係要買呢一種樓嚇，咁就400零萬、500零萬嘅一個價錢，你就可以買到呢啲單位噶啦。新規嘅住宅，大會所嘅新規住宅嗱，主人房最大嘅亮點啦，270度嘅轉角飄窗，景觀面嚟，我哋再睇多一次，見到我哋呢個別墅未啊？係啦，咁啊5樓嘅高度，超過5樓以上咧就一啲遮擋都冇嘅，好嘛 ？OK， 咁啊飄窗位係一直嚟到呢度㗎，一個大嘅，我哋嘅鏡頭可以嚟到呢度睇，係望翻我，係啦，一個用盡晒位置嘅採光面，係啦，咁啊帶個套廁啦，不過可惜少少啊，做唔到浴缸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去睇下隔離120幾嗰個啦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一個 floor plan 先。佢呢個咧係最突出嚟嘅單位，包括呢啲位、呢啲採光面，全部都係冇遮擋嘅，係嘛？呢個單位咧有獨立嘅空間嘅呢個單位。咁啊入到嚟之後，同樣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。陽台大概6米左右。係啊，好正。咁我哋嚟呢度。我哋睇左手邊先啊，呢一間房就細一啲，就連露台嘅，係啦，咁啊望出去嘅景色咧係完全冇遮擋嘅，因為佢呢個單位係最突出去嘅嗰一伙。呢個客廁同埋呢度亦仲有2間客房嘅。嗱呢一間客房咧就同嗰邊嘅主人房一樣啦，都係咁樣嘅7字採光，270度嘅採光面、景觀面啊。好，咁我哋去睇下個主人房。嚟嗱，呢個就係123平方啊！我頭先講錯咗，123平方嘅主人房啦，面積同樣都係足夠大嘅，都係帶套廁，而且呢個套廁睇起身啊，係足夠位置去改我哋嘅浴缸位置嘅，好吧？好啦，咪而家成個南灣首府嘅中大單位同埋細單位我哋睇晒㗎啦。咁啊，我哋隔離頭先開咗個萬雪匯嘅一個滑雪場啦，呢度離關口近啦，離爸爸商都北山近啦，佢嘅優勢都好大嘅。咁今次嘅南灣首府嘅戶型欣賞咧，就睇到呢度啦。咁有乜嘢諮詢嘅可以喺下邊留言南灣2個字咧，我就會發資料俾你啦。